中山買樓，房哥幫手。大家好，又係我房哥。呢段時間好多朋友仔都喺度問房哥，想喺東區揾一套比較平嘅二手樓，位置又要靚。咁今日房哥幫大家揾到啦，東區經濟總部區保利天君。我相信呢個央佢嘅作品呢，一定係相當之靚嘅。呢套屋苑呢，係89方呢個積數，可以做到3房2個衞生間嘅，相當之實用啦。而且總價幫大家做到咗108萬呢個價錢。我相信大家嚟了解過周邊呢個屋苑嘅真正嘅價錢嘅話，一定清楚呢套房到底有幾平。而家一手開發商喺度賣緊嘅13座、12座，而家去到嘅價錢都要去到145萬以上嘅。呢套屋苑呢，足足幫大家慳咗30幾萬嘅，而且樓層相當之靚嘅，喺19樓。呢個樓層不論係採光，仲係通風效果，都係最靚嘅，因為係中間位置。大家可以睇到啦，成個小區咧人流都係相當之旺盛嘅，因為咧1座、2座、3座、5座、6座、7座、8座、9座、10座，全部都已經交晒樓噶啦。而家未交樓嘅咧就係12座、13座啫嘛。所以咧，大家一定知道咧，周邊嚟講咧，入住率同埋環境咧，呢度真係冇得挑嘅，特別。而家呢個價錢入手呢個位置呢，真係有得揀嘅。而且隔離話寶龍城，好多人話佢嘅質地呢麻麻，仲有呢又害怕佢買咗收唔到樓。咁呢套屋苑呢，大家可以放心啦。首先央佢，第二個呢，呢個係二手樓。呢套二手樓呢，同其他二手樓係唔同嘅。呢個業主呢，一收樓呢，就放出嚟賣啦，等於係全新自宅，一日未有使用過嘅，等於我哋買全新嘅屋苑係一模一樣嘅。呢個原房東咧買翻嚟嘅價錢咧係160幾萬嘅，而家咧等於真係蝕咗幾十萬噶啦。所以大家咧執手呢啲真正嘅筍盤咧，一定係有價值嘅。呢度咧就係細路仔嘅活動天堂嚟噶啦，真係相當之靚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啦。我哋腳下呢啲跑道呢，真係用嚟跑步呢，真係相當之舒服嘅。成個小區呢，跑道係相當之長嘅，環境仲有綠化呢，真係相當之靚嘅。可以睇到啦，呢啲全部係我哋鳥巢書吧嚟嘅。細路仔真係放學嗰陣時呢，喺度玩下、寫下作業啊，都係唔錯嘅。呢邊咧就係9座，9座咧就望我哋營銷中心呢個位置咯。呢度樓下咧就係小區自帶嘅大型嘅會所嚟噶啦，入邊有會客廳啦，有茶室啦，仲有我哋恆溫泳池啦。入邊嘅配套咧真係相當之正嘅。前邊望到嘅咧，側邊嗰度咧就係我哋亞丁尼嘅國際學校嚟嘅。呢邊咧就係1座、2座、1座、2座嘅背後咧就係一個國際嘅學校啦。呢邊樓下咧有一個我哋嘅真係快遞嘅配送點嚟嘅。我哋平時啊唔想出去買餸啊，樓下可以幫我哋配送嘅，非常之方便啦。而且成個小區去睇到啦，真係綠樹成蔭啊！而家咧真係春節啦，馬上咧呢個秋季一嚟咧，所有嘅樹咧真係全部生得非常之靚噶啦！呢個樓間佢可以望到咧，係非常之靚嘅。呢個位置望過去咧，就係成個小區嘅大門嘅入門嘅大門嚟噶啦，就係迎賓大庭啦。所以咧，呢個小區真係不論係以品質，仲係居住嘅性質，仲有享受未來嘅流通，仲有保值，真係相當之正嘅。而家呢個價錢入手咧，等於單價先12000左右就可以攞低噶啦。一手樓而家去到咧最低嘅價錢咧都要去到15000啦，所以咧有一定嘅性價比嘅。成個小區真係交通仲有配套咧，真係唔錯嘅。大家知道啦，呢度一行出門口，我哋坐個巴士去到我哋嘅富日城、Topa，仲有天逸國際、Coco City、
兩大超級國際超級商場咧，都係10零分鐘啫。直開車落去咧，就係山姆嘅會員店咧，都係10零分鐘就可以搞掂噶啦。呢度去到市人民醫院，仲有中醫院、博愛醫院咧，都係15分鐘咧就可以到達嘅路程噶啦。所以呢度醫療仲有我哋嘅配套商場購物咧，都係形成一體噶啦。未嚟咧呢個位置咧，仲有一個大型嘅寶龍城嘅綜合體啦。所以咧商場咧呢度真係唔缺嘅，大家唔使擔心啦。學校呢度仲加靚啦，水雲軒小學啊，仲有香山小學啊，呢啲咧都係東區嘅省一級國際學校嚟㗎，相當之正嘅。而且呢度正對面咧，仲有個松苑中學啦。松苑中學咧品質更加好啦，呢個學校嘅教學資源咧真係相當之豐富㗎啦。呢邊咧就係迎賓大樓嚟㗎啦，呢個迎賓大樓咧真係做得相當之大氣啦。呢邊就係小區嘅正門嘅出入口嚟㗎啦，出入口正前方咧就係阿丁尼嘅國際學校啦。呢個位置可以睇到啦，呢邊咧就係保利天君咧最後嘅2棟，呢2棟全部起好之後咧就係呢個小區嘅收官之作㗎啦。而家賣到嘅就係13棟咧，就係最後尾㗎啦。呢邊咧就係5、6、7啊，所以咧成個小區咧綜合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真係相當之大嘅環境真係相當之好嘅。成個小區嘅入住率咧，而家咧都係相當之高㗎啦。所以而家買翻嚟即時就可以入住啦。好啦，今日樓盤嘅花園咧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。跟住個鏡頭咧，去睇下呢套屋苑嘅實體嘅景觀咧，仲有入邊嘅環境可唔可以接受？如果可以接受嘅話，呢套房一定值得推薦嘅。跟住個鏡頭，千祈冇眨眼。89方呢個戶型咧，真係唔錯嘅。呢邊咧望住嘅咧就係寶龍城，都係我哋隔離嘅樓盤嚟嘅。可以睇到啦，個環境咧綜合都係唔錯嘅。保利呢邊咧品質會更加高啲咯。前邊嗰邊咧就係大門嘅迎賓大門嚟嘅，所有嘅樓間距可以望到啦。呢個係最窄嘅樓間距啦，已經超過60米㗎啦。所有嘅環境咧都係唔錯嘅。呢個咧都係正南朝向嚟㗎。呢個位置可以睇到啦，騎樓嘅位置咧其實都夠闊落㗎啦。89方呢個積數有咁大嘅騎樓咧都係可以嘅。呢套屋苑咧而家咧係未有開燈嘅狀態，係以最真實嘅採光影俾大家睇嘅。呢套屋苑咧係一套全新，仲未住過，業主咧係啱啱收咗樓咧，而家就對外放出嚟賣㗎啦。呢個客廳嘅開間咧係3.6米嘅，都係足夠使用㗎啦。先嚟睇下呢邊啦，呢邊呢個位置咧就係呢間屋苑嘅入門位置啦。入門位置可以睇到啦，呢個位置咧可以攞嚟放啲雜物啊，或者做埋一個大型嘅鞋櫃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啲門咧都係智能門鎖嘅交標嚟㗎啦，呢啲都係防火門嚟嘅，質地都係冇問題啦。可以睇到咧，呢啲櫃啊都全部做好晒㗎啦。我哋翻屋企咧，呢啲鞋咧全部放喺入邊得㗎啦。呢邊咧普通嘅衣服咧可以掛喺呢個位置啦，都係冇問題㗎嚇。所以咧呢邊都可以放好多嘢嘅。其實呢套房嘅使用率咧真係好高嘅。雖然係89個方，但係實用面積咧可以達到90%幾嘅。呢個就係廚房啦。呢個廚房可以睇到啦，呢啲所有嘅嘢咧都未有使用過嘅。呢啲等埋下一個業主過嚟安裝啦。呢邊係有窗嘅，所以咧成個廚房嘅通風採光效果咧都係唔錯嘅。所有嘅吊櫃啊，全部都係一日未有使用過，質地係冇問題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擺雪櫃嘅位置㗎啦。呢個廚房其實都好實用㗎。再嚟睇埋啦，呢邊仲有3個房間、2個廁所嘅。呢個廁所咧就做咗乾濕分離啦。呢邊咧就淋浴房同埋上廁所嘅位置啦。側邊咧就係我哋日常嘅所有嘅護膚啊，喺度化妝嘅位置都係冇問題，洗手都係好方便嘅。呢個房間咧當時開發商咧就係報建咧就係
贈送一半面積嘅騎樓位置嚟嘅，而家咧就改翻房間咯。呢個房間嘅窗戶咧要自己咧安排裝修師傅咧過嚟安裝嘅，其他咧冇乜大問題。呢個房間都相當之闊落嘅，足足有12個方咁啦，好實用嘅。呢一間房咧就係成套房咧最細嘅房間嘅，都有帶埋一個大嘅飄窗，仲有2個推拉窗。通風效果同埋採光咧都係唔錯嘅。其實呢個房間做埋一個榻米咧係足夠使用㗎啦。主人房套間可以睇到啦，呢個咧就係衣帽間嘅位置。我哋安排一個定製櫃嘅師傅咧過嚟定製一個櫃咧就 OK 㗎啦。呢個衣櫃都好大嘅，呢邊就係洗手間同埋淋浴房嘅位置啦。其實咧都係相當之闊落啦。如果大家咧人口比較多嘅咧，呢套房就唔適合；如果人口真係3、4個人咧，呢套屋苑咧就係相當適合噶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 L 類型嘅大飄窗啦，採光效果肯定好靚噶啦。前邊咧就係南向，景觀都係唔錯嘅。呢個飄窗位咧都係全贈送噶啦。呢套房咧其實嘅主人房套間咧都足夠大噶啦，因為咧衣帽間同埋瞓覺嘅地方係分離嘅。呢套屋苑如果大家咧有興趣嘅咧，可以同房哥嚟連接嚟傾一下，因為而家價錢咧已經係屬於成個小區最平嘅一套啦。一手發展商喺度賣緊嘅價錢咧，要去到140幾萬嘅，而家呢套咧係108萬，業主可以話各付各稅。等於咧性價比係好高㗎啦。如果你有興趣，嗱嗱聲揾我，呢套房一定幫你留低嘅。